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 我 Coco 姐。今日同大家去呢個深圳呢個酒店度玩幾日啦。咁喺度附近啊，我哋喺會展中心嘅附近咧，喺度酒店喺嗰度啦，同埋好近呢皇庭啊邊嘅。咁我而家就到咗啦。我大概咧話俾大家聽，我住嘅酒店咧係點樣入去噶啦，同埋樓下有啲咩嘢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咧就係搭地鐵過嚟嘅話，就喺會展中心站 E 出口啦。咁你一直行啦，就會去到我哋呢個酒店嘅後面。咁其實咧呢度周圍附近咧，我打晒周圍附近先。嗱，斜對面嗰度咧就已經係皇庭啊喺晒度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Sheraton 啦。咁 Sheraton 就價錢係比較高少少，所以我就冇揀到呢一度。係啦，咁佢過去對面食嘢都好近嘅啫。好，咁我而家就行去酒店啦。出地鐵站行過嚟呢邊就見到我哋個酒店嘅位置啦。咁我住喺金鐘環大廈嗰度嘅，咁佢就有分 A、B 座啊。咁我就喺 B 座嗰邊啦，好方便啊！呢度近在咫尺啊，幾步路就到噶啦。係啊，大家多多包涵下啦，因為今日咧就咁攞個手機，乜都冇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住喺呢度，呢度就金鐘環。我呢一度咧就係 B 座嚟嘅，係啦，呢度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度就係 A 座。咁我而家去個 B 座喺邊度咧？好， B 座我哋一路行，距離皇庭咧只不過係可能係2-3分鐘嘅路程啫。咁咧佢地鐵站下面咧都可以直接咧可以去到通晒咁多個商場嘅，即係譬如中心城啊嗰啲就好方便嘅。咁我行條 shortcut 啦，其實可能大家行大路嘅。咁我咧好中意飲呢個，以前喺外國住嗰陣時候，即係呢個 Tim Hortons， 我都想飲個 ice cap。好，入咗酒店先。係啦，咁我呢個咧就係 B 座啦。睇呢個 B 座，咁我呢度樓下有咩嘅咧？樓下都好多嘢嘅，有中國銀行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有中國銀行，放大啲先。中國銀行啦，呢度有個咩嚟㗎？蛋糕店啦，咩酒鋪啦，咁呢度又有七仔嘅。咁呢間咧係咧按摩店嚟嘅，稍後時間同大家分享晏少少先。佢呢間係24小時喎，大家留意下。呢間按摩店係24小時。好，有七仔啦，大家可能想買嘢有少少嘢嘅話，呢間係24小時嘅啦。咁啊，就大家好熟悉嘅奈雪的茶呢度都有啦，係啦，有奈雪的茶啦。咁呢度有啲咩嘢食咧？有燒鵝飯啦，咁大家如果好肚餓嘅時候，可以好快速地就可以喺度食嘢啦。隔籬有個飲咖啡嘅地方啦，茶大爺啦。今日我想試下茶大爺嗰個芭樂汁啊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個嘢飲緊到咗，我要去打包。而家打包嘅話就有個保溫袋俾你袋住啦。而家就打開俾大家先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呢個，我嗌咗咩咧？我嗌咗芭樂汁啊。而家試一試。呢個好味，好唔到。因為咧佢呢個係紅色嗰啲芭樂啊，即係唔係平時咧青色嗰啲嚟嘅。哇！呢個好飲，呢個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啱啱買完呢個芭樂汁，就要翻去酒店嗰度咧慢慢嘆啦。因為咧我哋呢度咧係好近嘅啫。啱啱咧就買完呢個 ice cappuccino 啦，係啊，咁我喺呢間 Tim Hortons 嗰度買嘅，係啦，就呢度啦。啱啱就買完呢個 ice cappuccino， 跟住原來呢度仲有一間便利店。好，而家行翻去呢個酒店嗰度先，即係超方便啊！我住呢度，咁樣大概係幾多錢買咧？大概係400零蚊港紙一晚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嗰啲訂嗰啲酒店嘅平台嗰度訂。好，我而家翻返去我呢個 B 座。
ABC 個 B 啊！就係呢度。係啦，咁我哋嚟到呢一個香樟酒店呢度，其實地點咧就好方便嘅。係啦，喺7樓度，首先要 check in 咗先嘅，跟住先上你嘅房間啦。佢層數有佢個樓嘅，有個單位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 我係 Coco 姐。今日同大家去呢個深圳住酒店啊。咁我已經到咗個目的地啦，而家就同大家去睇下啦。係啦，我就住呢一間啦。佢係點嘅咧？閂翻隻門先，係啦。咁就有風筒啦，有鞋、拖鞋。咁我就有嗰啲沖涼液啊，係啦。跟住另外有兩支水啦，有水煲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OK 嘅環境，仲有窗開嘅佢呢一個，同埋嗰度可以坐喺度嘆茶。係啦，跟住呢一個可以自己整個茶藝啊！我就冇呢個閒情逸致啦，今日過嚟呢度食嘢啊！係啊，即係佢有一包呢個茶葉俾你自己玩茶。好，頭先我仲去買咗呢間好好食嘅，一陣先同大家講。好啦。咁啊，而家就廁所就係咁啦。今日冇帶呢個神棍啊，因為係突發臨時加插走嚟呢一度。好，咁我住呢個咧叫做香樟酒店啦，喺個地鐵站樓上嘅，即係喺會展中心地鐵站樓上，咁好方便嘅。其實附近咧已經係嗰個叫咩？皇庭中心啊，咩會展中心啊，中心城啊等等嘅，係啦，就好方便嘅。喺地底咧都可以咧，唔使帶遮都係穿過去嘅，同埋好方便咯。我自己覺得呢個位落樓下地鐵站咧都唔使5分鐘就已經到達咗啦。係啦，咁容後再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因為一落樓下真係實在太方便。就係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大家睇下啲 cream。哇，勁正啊！好好飲啊！睇到佢已經好味道。咁價值咧係26蚊嘅，但係咧佢呢個外國咧佢就分size，佢呢個冇啊。中杯26蚊，我覺得 OK 好味。啱啱仲又買咗個無花果冬甩，中咗毒啊！我中咗呢個無花果冬甩毒。點解會咁咧？因為咧佢呢個無花果咧係期間限定嘅，過咗呢個當季咧佢就可能冇噶啦，所以食盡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 我係 Coco 姐。今日咧就去呢個買咗呢個咁好味嘅 donut， 佢入邊其實係有無花果味啦，同埋買咗開心果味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放埋一邊先。咁佢入邊咧就有個濕紙巾啦，同埋佢有張溫馨提示卡嘅。睇下先，哇，好開心啊！擺喺度先。咁大家睇下呢個，溶咗少少咯，影張相先。咦？唔記得鋪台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開動啦，俾大家睇先。幾靚！好好味啊！
呢個入邊咧係有伯爵茶無花果味。頭先面頭嗰個 cream 咧有一粒無花果喺度嘅，好好味，好新鮮。入邊真係有無花果喎，入邊真係有個無花果味啊！成粒無花果喺度，好正啊！勁新鮮。其實呢疫情之前咧，我都有成日上嚟。嗰時咧就冇話好多，即係好多香港人啊，或者可能好多我哋香港本地人走上嚟嘅。可能嗰時候有 weekday 上嚟咧就冇咁多人，跟住開關之後咧我都有上嚟嘅，但係嗰時咧就冇拍片，因為掛住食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下，因為今次咧就會留喺深圳度幾日嘅，所以咧我就可以拍片啦，同埋同大家分享嘢食啦。但係咧今次大家要包容下啦，因為我今次係冇帶神棍嘅，咁啊又冇收音咪啦，希望大家聽到我講咩啦。咧個袋咧都好靚咯，佢同埋佢好細心嘅都，佢哋咧都有個保鮮冰袋咧整埋一齊嘅，即係佢唔係用完即棄嗰啲咧都可以重用嘅，幾好啊呢個！哇，繼續食咗先，食完呢個先再話俾你聽個開心果味喺度等緊我。嗱，因為成班人咧我都食咗一隻呢個無花果味啦，冬日啦。而家食埋呢一個開心果味，我最中意食嘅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不得了啊，心思思咧，要食多隻啊！其實之前我已經食過一次嘅呢一間，好好味。喺呢個創業中心嗰度買，超正呢間，好味到不得了，勁多，勁足料啊，勁香開心果味啊！今日另外去超市咧買咗呢一間，佢話佢俾個保溫袋，啊姐好好，本身應該冇保溫袋啊，咁佢話。之後可能會翻香港啦，咁啊變咗姐就俾個保溫袋我啦。咁你買2送1啦，今日。咁啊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睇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咧佢話係果蔬沙拉酸奶，有9種蔬果嘅營養嘅，4% 蔗糖。咁入邊有奇異果啦、羽甘藍啦、芹菜等等嘅。綠色就係咧，紅色就係草莓啦、甜菜啦、紫胡蘿蔔嘅。係啦，100% 優質奶源喎，果蔬營養喎，9種，4% 蔗糖。頭先我飲咗包噶啦，咁啊姐好好啊，幫我試飲，非常好。咁啊買咗2包。買2送1啊嘛，咁另外嗰包咧就送咗俾朋友飲，因為飲唔晒啊，實在係啦。雖然我留呢度幾日啫，但係實在係飲唔晒嘅。好，多沙拉酸奶。哦，而家開咗先，個難開嘅，OK， 我開咗，噔噔。咁綠色係點嘅樣嘅？綠個咪開嘢，呢個就係綠色嗰個啦。噔噔，我而家試下佢先。頭先你試，姐俾我試嗰陣時候咧，就試咗係綠色嘅。咁我想試邊隻，咁我試咗綠色啦。咁而家就開埋呢個紅色試下啦。有冇飲先？頭先我試綠色嗰隻就好飲嘅，呢個唔知有冇飲咧？呢個都好好飲喎，
哇！好味道，好味道，好味啊！咁我啲嘅咧，朝頭早咧或者一個夜晚黑咧，仲可以飲呢啲補充呢個蔬菜同埋蔬果，正。Later。今日分享咁多啦，大家如喜歡我分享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，記得加埋小鈴鐺啊！